Welcome to the Pink， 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videos 啊！我哋咧就係我哋有5個感官嘅喎。咁其中一個係 touch 啦。喂，咁佢唔係叫 touch 啊，咁要打印。喂，咁佢唔係叫 touch 啊，咁要打印啊。咁其實如果係我哋都可以用呢個5個感官其中 touch 咧喺 dating 度啦。咁其實點樣做咧？唔會令到人又覺得你即係過咗而又可以產生啲曖昧嘅關係嘅。個重點就係要產生曖昧嘅關係啦。係啦，咁啊，摸到個膊頭啊！哇，咁近可以摸到膊頭咩？其實要開場可以㗎，你就算遞嘢俾人哋，係咪？你遞嘢俾你，咁我啱啱接手嘅時候，啊，咁樣係嘛？接手嗰陣時都可以揩到，你都係要有個皮膚同皮膚之間嘅接觸，係咯。咁都幾好啊！會唔會咧？有啲人咧好中意咁樣啦，跟住又摸下大髀啦，摸下大髀啊？係啊，唔猖狂啊！頭先你話呢啲係咪叫鹹濕啊？過咗啦，你覺唔覺得叫過咗？係啦，咁你哋會點樣去做一啲曖昧嘅關係咧？用 touch， 你哋有咩方法小貼士都可以 share 俾我哋嘅，就唔好博學佢呢樣啦，一定唔得啊！做兄弟咩？好啦，share 俾我哋聽啦，拜拜。